今年上半年呢，我哋係收到2990宗嘅投訴啦，咁而資訊科技呢，都已經佔咗係867宗嘅，就係最多嘅。咁呢方面呢，就我係最關注嘅，因為好多時可能呢，就大家市民喺嗰個網上都有一啲拗撬或者去譬如網購之後呢，或者去簽證之後呢，都發現咦，點解我個人資料俾咗去之後又冇乜反應嘅呢？或者係我點解要俾咁多資料去呢？咁都會嚟問我哋，或者甚至係投訴。其實而家喺數碼年代啦，個人資料人工智能嘅年代啦，個人資料嚟講呢都係有價有市嘅。咁市民都真係唔好掉以輕心，因為大家嘅資料呢都真係一個係騙徒或者係一啲不法分子都係一個產業鏈嚟嘅。咁佢就攞咗你啲資料就去賣嘅。咁所以大家喺交出你自己嘅個人資料嘅時候呢，都真係要諗一諗。即係我係咪真係要俾呢啲資料呢？我去網上去，譬如網購嘅時候，我要唔要俾咁多嘅資料呢？或者去做一啲會員嘅時候，要唔要俾埋話我屋企人嘅資料呢？咁呢個大家都真係唔好掉以輕心嘅。